大家好，今日係5月30號，農曆5月初4，我又跟住輪頭村嘅船往番禺嗰個方向去龍舟探親。你先睇下呢個畫面，你覺得依家係打緊仗定係仙境啊？每年嘅端午節，我覺得最好玩嘅係龍舟探親，因為龍舟比賽到處都有嘅，而龍舟探親係要出到珠江面，可以親眼睇到嘅人唔係好多，所以我特登今日係跟一日嘅船拍俾你睇。依家江面上大家吶喊助威睇緊嘅比賽係邊兩條村我都唔知道啊，因為呢啲唔係正式嘅比賽，而係龍舟探親，大家爬到嚟呢個位置其中兩條村比賽嚟玩嘅。而且依家江面上係好多嘅巡邏艇，佢會指揮住呢啲龍舟唔可以太近啦，我哋機船亦都唔可以離得太近，所以我哋拍嘅距離係比較遠嘅。依家我哋嚟到嘅位置應該係新造，每年嚟到新造或者係連溪嗰度，你話龍舟係零舍多，而且放炮仗放得特別勁嘅。我哋喺市區啦，咁市區都好多村，但係市區裏邊嘅內河咧好窄嘅，佢冇可能聚集到咁多嘅龍舟，所以每年最好玩嘅就係嚟到番禺呢邊寬闊嘅珠江面上嘅龍舟探親啦。依家你睇到呢一段珠江面上，唔單止有幾十條龍舟，仲有好多機船，呢啲機船係拖龍舟用嘅。另外仲有好多水警、好多快艇，因為佢要指揮啊嘛，所以珠江面上係好熱鬧嘅，乜嘢船都有。依家你睇到嘅係我哋今日喺珠江之上沿途睇到嘅風景，呢啲就唔係一般嘅船啦。你睇到珠江水流係好急嘅，我相信喺珠江上面爬龍舟同埋喺我哋市區內嗰啲河涌上面爬龍舟，用嘅力度同感覺都唔一樣。今日我哋經過嘅係黃埔軍校。依家我哋嘅船係入咗黃埔新淡涌水閘，我哋上一年龍舟探親啱好嚟到新淡涌水閘嗰時係遇到暴雨，睇住珠江水位上漲，然之後親眼睇住佢落水閘嘅。今日就冇雨，咁我哋入到嚟之後已經見到有土話村其他村嘅龍舟喺度爬緊啦。呢度其實係一個網紅橋，亦都係一個遊艇會。咁我拍過新淡涌水閘嘅視頻嘅，但係呢個機位係第一次攞，因為你要入到呢個引橋呢度先可以用呢個機位嚟拍嘅。呢條係輪頭村嘅龍舟，我企喺機船上邊睇到呢個畫面係有啲感動嘅。龍舟探親亦都係每年嘅端午節，無論翻風落雨定係出日頭，我都爬住龍舟漂洋過海咁去探親戚去睇你，係咪覺得好感動啊？龍舟探親其實就係相當於我哋過年嘅拜年，亦都係你每一家親戚都要去睇一睇。而我哋廣州珠江沿岸呢啲村落咁多年嚟嘅端午節習慣呢，就係龍舟探親，因為以前交通唔係咁方便噶嘛，咁啊端午節嗰時爬住龍舟去探親戚咯。龍舟探親係廣州獨有嘅端午風俗，我建議下可唔可以列入我哋廣州嘅非遺呢？哇！睇下我哋啲龍船飯，另一種龍船飯，5餸1湯。係啊，呢啲都係龍船飯，係另外一種方式嘅龍船飯，而且你可能未食過呢種龍船飯，因為如果你要食呢種龍船飯呢，一定要龍舟探親，跟住龍舟出嚟先有得食㗎。我哋今日係爬咗4條龍舟出嚟，咁我哋食咩飯呢？咁中午嗰時呢，村裏邊就會派車將我哋中午食嘅餸啊、飯啊、湯啊運到指定嘅地方，我哋喺馬路邊鋪開膠紙就咁樣食㗎啦。村裏邊嘅男人負責爬龍舟，女人就負責炒餸煮飯，然之後揸車將飯菜送嚟指定嘅地方俾大家食。雖然飯菜都好簡單，但係食落好好味啊！可能係因為我哋好攰啊，食多啲，一陣間仲要繼續爬龍舟嘅。好，依家我哋嘅龍舟係嚟到嶺南印象園，咁我哋就爬上岸啦，嚟到連溪呢度啦。我哋要行入嶺南印象園，入祠堂去食龍船餅。每年嘅農曆5月初1到初5係龍舟探親嘅時間，咁珠江沿岸呢啲村落就會喺自己嘅祠堂準備好龍船餅、煙仔同埋水，招呼其他村龍舟探親嘅爬仔。呢度係番禺小谷圍連溪村，咁依家行入嘅呢個祠堂咧係霍氏大宗祠，亦都係霍英東先生嘅祖籍。據介紹，連溪村有6個姓氏、9間祠堂，最有名嘅就係呢一間霍氏大宗祠。佢建於明朝，據講以前係要屋企人做咗大官先可以加個大字嘅。每到一條村，我哋都要爬上岸，真係爬上岸㗎。跟住我哋要食個龍船餅飲啖水，跟住又要落翻船，繼續去前邊探親。一個咁靚咁唯美嘅畫面就係輪頭村。我哋朝早8點鐘嚟到輪頭村嗰時，見到佢哋已經抬住槳上龍舟，開始裝扮龍舟，開始啟程啦。我聽日會繼續去龍舟探親，聽日見。好多謝你嘅點讚同關注，拜拜。